咳嗽可以係大病，咳又可以好多緣故嘅，傷風感冒之後嘅咳啊，都係好常見。一啲嚴重啲嘅，譬如早期嘅肺癌，咳咗好耐啊，2-3個星期都唔好啊，或者伴隨住咳血啊，早期肺癌嘅病人最有效咧就係切咗個腫瘤同埋佢附近嘅淋巴。蛋白質啦、維他命 C 同埋鋅質幫助呢個傷口愈合，減低佢其他併發症嘅風險。認住呢個健康密碼，健康關注組，今晚9點05分，開 TV 77台。